咩花啊？呢個走馬燈啊，幾靚下嘅，又賣啲古裝衫嗰啲長衫，有一隻大大隻嘅馬，一嚟馬年啊，睇，幾靚，買嘢啦，OUB sponsor 嘅。呢度有賣呢啲中國衫啊 ，promotion 中國衫啊。今日係星期六啊，我同阿 V 又去吉隆坡一日遊。今次我哋坐 MRT 去喎，我哋坐 MRT 去茨廠街，然後去食嗰個金蓮記嘅福建麵啊。睇睇有咩地方行啦，跟住行下麥記，睇下係嗰啲過年嘅 decoration。我而家等緊嗰啲 MRT 啊，仲有5分鐘先到啊！我從家鄉坐 MRT 嚟到呢度巴剎舍尼，用咗40分鐘啊！而家到咗呢個呢個係 Center Market， 而家我要行去金蓮記食晏啊！我未去過食嘅，睇下先你話好好食，唔知道係咩味道啦。而家我哋兩個慢慢行，成500m啊，喺嗰度。應該係 Center Market， 巴剎舍尼。Daya Bumi， 今日係拜六啊，好多人喎。我而家慢慢行喺茨廠街嗰度啦。哇，幾熱鬧啊！你睇，我好耐冇嚟茨廠街咗，你睇幾熱鬧。哇，過年嘅氣氛啊！哇，呢個係 hotpot 啊 ，barbecue 喎。呢個新開㗎，上次嚟行呢度都冇嘅。土產店，馬來西亞嘅土產店，度好多賣花㗎，前面全部係賣花㗎，睇幾多批發花啊，鮮花啊，假花啊，乜花都有喺度話，你幾多？哎呦，桔仔嚟啦！過年嘅桔仔啊，168啦呢棵。呢個哇，呢個400幾喎。哇，呢棵400幾喎，呢啲雪梅啊，呢啲咁樣嘅花係幾多？哇，過年嗰啲氣氛啊！呢啲竹啊，啲細細棵嘅菊花，呢啲唔知咩嚟㗎，好多啊！仲有朵乜多仔，成條街都係花。呢個咩祠堂嚟嘅嗰個神廟啊？呢個唔知咩祠堂嚟嘅喎。哦。今日拜六，佢哋好早開檔啊！上次係咁嘅時間係冇開檔㗎嘛。你今日拜六啊，係好早啊，蘇媽開檔啊。邊度？誒，係啊 ，shortcut 咯，我哋。到咗金蓮記啊！我哋打橫路行入嚟嘅。哇！你全部沖貨啊，金器啊，
你食呢個福建麵啦，金蓮記福建麵，有好多嘢食嘅，但係呢個係出名係福建麵啊，有撈麵嗰啲啊。入邊樓上嘅，我哋上去樓上，古色古香咯。嚟咗啦，嚟到啦！呢個福建麵，呢個係廣府鴛鴦，福建麵細嘅15級，廣府鴛鴦細嘅17蚊。食晒，黃面啦，唔係講好特別嗰種咯，普通咯，你可以食啫咯，唔會話好似人哋講特別幾特別就冇啦。你買個檳城龜啊，呢個市場街嘅檳城龜，我uncle賣咗幾十年啦喺呢度。我買2嚿咯。哇！過年嘅氣氛啊，你睇，哇！過年歌啊，全部。呢度有一個會館喎。這是關帝廟，廣州會館。關帝廟喎，哇！好多年貨。關帝廟賣金。拜神啊，是嗎？好多年咯呢啲。關帝廟對面嗰度有一個吉靈廟，跟住有一個壁花節，細個嘅壁花節。李林泰哦，菜市場李林泰菜市場啊，前面係李林泰嘅菜市場，唔行咯，嗰個巴士嚟嘅。跟住有個吉靈廟，哇！呢度通街都有嘢食啊！呢度。哇！吉靈廟嘅壁花咁靚，我影到畫一個孔雀，好大隻嘅孔雀，五顏六色啊！呢個吉靈廟，全部響度拜神。呢度係118。哇！幾有過年嘅氣氛啊！幾有過年嘅氣氛，幾靚啊！喺呢度，呢間鋪頭全部賣嗰啲花係幾多？幾多啊？到咗呢個鬼仔巷啊！好多燈籠啊，吊到。佢每個season戲都有換㗎，過年有過年嘅 display， 中秋節有中秋節嘅 display， 唔同㗎。呢度佢嘅 entrance 啊，哎呦，以前冇咁多人啦，而家遊客幾多喎？而家你睇，全部遊客啊！以前我嚟嗰陣時係冇咩人㗎，而家係越嚟越出名咗啊！馬年啊！又有龍，哇！呢幅靚啊，呢幅，哇！要你揾個地方嚟影相都加難啊！你睇。
以前嘅磨刀啊，有好多公仔。喺度揮春啊！呢度即刻寫嘅揮春畫畫。人山人海啊，人山人海啊！上邊仲有咁樣嘅嘢，要揾笪地方影相都揾唔到啊！壁畫街啊，呢度就有幅貓花，好多人全部向呢度影相啊！壁畫街。買人嘅。喺啲馬來人賣嗰啲餅排隊，cookies喎，賣餅喎，排到咁長喎。行完慈祥街，而家我哋要 MRT，坐 MRT 喺 Pavilion， 喺 Pavilion 嗰啲地。而家我到咗飛輪鞋啊！我呢度有個咁樣嘅東東撐喺度做 show 啊！你睇，哇，做大戲啊佢，你，我哋又唔知咩 game 啊，俾你哋，哇幾熱鬧啊你，幾熱鬧啊！哎呀，要出嚟行㗎，喺屋企病住，乜鬼都唔知啊！你睇幾熱鬧你，呢個係飛輪鞋。哇！做唔知咩 show 啊而家。Pavilion， 呢度有 3D 嘅出嚟㗎你，而家卡可啦，喺
佢嘅大門啊，佢嘅 entrance pavilion 嘅 entrance。博物哦，人山人海哦，好多人啊！呢啲地方拜六嚟咧就好多人嘅。遊客啊，又唔知做咩 show 啊！而家睇下，都希望2026年咧接多啲 show。好 ，OK， 唱多啲好歌俾大家聽。好 ，Thank you。唔好謝喎，邊有謝喎？OK， 留低。咁而家我哋就有請好，Hello， 李律師可以同我哋影張合照先。係，我哋頭先呢個代表嚟到台中間。我哋Tiffany同埋偉哥嚟到中間呢度，咁我哋男仔可以踎前面喎，即係靚啲喎咁樣。你企。TV 嘅好劇啦，所以終於都見到真人啦，相信大家都係非常之興奮嘅。咁啊，當然過年嚟到馬來西亞，首先覺得，喂，我哋 KL 呢度嘅氣氛如何先，偉哥？好熱鬧啊！同埋咧，你睇到嘅 decoration 嗰啲擺設啊，全部已經係好喜慶、好農曆新年嘅感覺，所以再加埋大家嘅熱情啦，同埋加埋喺度個溫度啦，係零舍熱鬧同溫暖嘅。係啊，呢度每一年咧都係好靚，而且我哋呢度咧過新年過足1個月嘅，即係今年可能2個月添啊，從1月過到2月啊，基本上一 after Christmas 咧，我哋就要換晒呢啲新年嘅 decoration 咧，俾大家可以行街啦，扮靚靚啦。咁接住嚟。可以移步到呢度啱啦，呢個位置可唔可以擺個 pose 啊？擺個 pose 係擺 pose 先。
到，因為咧係以盲盒嘅方式，你買咗之後，你打開個盲盒咧就知道，咦你抽到係邊一款嘅呢個空架打。咁如果你想要好啲，呢個新年我要好啲攞咗個一盒買晒翻去，咁就係每一個顏色都可以獲得一隻啦。咁而其中一隻可能會係隱藏版嘅喎，就係粉紅色數字嘅呢個空架打。啊！呢度仲有咁得意嘅嘢，你睇。中意風水嘅朋友，我想探討風水嘅朋友咧，啱啦！喺呢個電腦知道情況師傅先生推薦。我離開呢個 pavilion 啊，哎呦，人山人海啊，好多人啊，而且入邊表演嗰啲又咁長，我唔等啦。Visit Malaysia Year 都咪又唔知咩 function 啊，你睇，媽搭緊嗰啲棚嗰啲嘢啊。而家我哋又嚟到呢個 TRS 嚟感受下新年氣氛，同埋睇下佢嘅 decoration。聽講度好靚啊，所以我哋期待下啦。我哋而家要行去嗰隻 Santa Claus 啦，睇佢嘅嗰啲 Chinese New Year 嘅 decoration。呢個都幾靚，自己鋪頭整到。啊，到啦，前面就係啦。前面就係啦，呢度，我哋影相啊呢度。好靚啊！我哋馬，你睇，哇，個畫。這裡。金錢樹啊！金錢樹啊！白馬，假嘅樹，哇！啲燈籠幾靚嘅。全部嚟呢度影相嚟。啲咩花呢？叫做牡丹啊！嗰度有 redemption。哇，靚哦！呢度係 TRS 嘅 Santa Claus，過年嗰啲 decoration。哇！喺上邊幾靚啊！睇上邊，我哋上去上邊可唔可以影落嚟嗬？我哋上去上邊啊！好啦，哇！上邊咁樣影落嚟誒！哇！呢隻馬，哇！呢度靚啊！呢度靚喺度。我哋上到呢個頂樓啊，出邊嘅garden，我喺出邊嘅garden。哇！頂樓呢度都好靚喎，都有呢個咁樣嘅 walkway 啊。
喺呢個咁嘅 walkway。呢度係細路哥嘅 play area， 入去搞嘢嘅，有啲咁嘅 supermarket 啊、kitchen 啊。好攰啊！今日行到好多地方，好攰啊！哎呦〜呢啲細路哥搞水啊！哇，咁多細路哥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我噴咗水上嚟，整濕晒而家。Bebé，你睇，哇！水槍倒水，哇！我咁快看到我的水看到。呢度可以睇到成個吉隆坡嘅景。嗱，而家敦亞室嘅要幾鬼高你？呢度睇唔到 KLCC 哦，睇唔到 KLCC 哦，咁喎，睇唔到 KLCC。睇到 UST 發生嘅。係咯。翻啦，真係行到好攰啊，頂唔順咯！而家我要坐 MRT 翻咯，好晏啊，好晏啊！我兩個老嘢行到攤腰喎今日。